事，尋覓也不知挫敗中難免，腳步也踏遍，讓我們歲月裏亦得到加冕。石先生，可唔可以講下案發當日嘅情況？嗰日夜晚，我突然之間好想嘔，之後就咗入廁所，跟住有個仆街後面箍住我，將我個頭係咁撞落埲牆度，搞到爆晒光。你睇唔睇到係邊個襲擊你咧？我俾人箍到唞唔到氣啊！睇鬼到咩？我入到去嗰陣，官仔已經喺度擺隊啦。官仔係咪即係被告朱冠斌啊？係。你話見到佢喺度擺堆係咩意思咧？即係爆石屙屎咁解咯。佢睇唔睇到你？梗係睇到啦。法官閣下，請證人睇一睇證物 P1。相入邊嘅廁所係咪即係你所講嘅嗰一個廁所？係。如果踎低如廁嘅話，其實望唔望到隔離嘅咧？梗係睇到啦，如果唔係我點知佢喺度擺隊啊？之後發生咩事？跟住我個頭流晒血，趴咗喺地下度，個頭好暈好痛。喺模模糊糊之間，我聽到一把聲喺度講話：冠仔，你做乜打人啊？你認唔認得係邊個講嘅？好似係招 Sir。你喺監獄裏面有冇試過同人爭執啊？有，踎得喺裡面嘅，唔多唔少都會有啲牙齒印㗎啦。我呢期咪就係同冠仔炒得最金咯。因為咩事咧？有一次我唔小心踩到佢，之後有一次佢又話我特登攞番梘跣佢喎。我知佢不嬲唔妥我㗎。石生，喺你遇襲之後，你聽到招 Sir 話冠仔你做咩打人？呢句説話係咪聽到招 Sir 所講嘅第一句説話咧？係。喺呢句説話之前，你有冇聽到任何人講嘢嘅聲音或者打交嘅聲音？我俾人打完之後，個人已經懵下，我聽唔到喎。招 Sir 講完嗰句説話之後，你個有咩反應？冠仔話招 Sir 屈佢，招 Sir 又話一口咬定係冠仔，好似係咁。咁後來咧？之後其他阿 Sir 入咗嚟，由你聽到招 Sir 把聲開始，到其他阿 Sir 入嚟，依你估計過咗幾耐？我唔知啊。咁你知唔知道招 Sir 幾時入嚟廁所？我都唔知。咁你意思即係話你根本就唔知道招 Sir 喺你嘔緊嘅時候入嚟，定係你被襲擊嘅時候入嚟？我未俾人揼之前已經又暈又嘔啦，我鬼知咁多咩？由你遇襲到其他懲教處職員到場增援之前，招 Sir 有冇入過你被襲嘅廁格咧？冇啩，其他阿 Sir 扶我出嚟嗰陣，我個人醒翻少少，我擘大個眼望過，嗰個唔係招 Sir 嚟嘅。你同被告不和，懲教處嘅職員知唔知道？梗係知啦。有一次我同冠仔打得特別金，我哋兩個俾人釘水記。釘水記係咩意思？即係隔離囚禁。除咗被告或者其他囚犯，有冇同其他人發生唔愉快嘅事？包括懲教處嘅職員？有，我撲過招 Sir 幾次，最後一次仲要係我大佬幫我寫信一齊撲佢添。你咩事要投訴佢？我覺得佢做嘢大細超，我懷疑佢收規幫其他囚犯做嘢。本人招庭佑謹以真誠發誓，所講之一切全均屬實，並無虛言。請問你喺懲教處擔任乜嘢職位咧？我係1級懲教助理，負責駐守赤柱監獄。可以講下案發當日發生嘅情況嗎？嗰日大概晚上7點鐘，我見到受害人石海星入咗廁所。後尾我聽到其他囚犯講話，被告朱冠斌佢都喺廁所裏邊。因為佢哋之前有啲積怨，我擔心會出事，所以我就入咗廁所度巡下。你入到去見到乜嘢？我見到被告用手箍住石海星條頸，係咁冚落埲牆度。當時受害人頭破血流。當時你點做？當時我即刻喝停佢，但係佢冇聽我勸喻，繼續將佢個頭冚多2下。被告同石海星之間有咩積怨呢？被告曾經將石海星都推過埋牆，整到佢受傷。招 Sir，喺進行盤問之前，我想你首先睇下喺案發當日閉路電視所影到廁所門口嘅情況。法官閣下，係證物 P4。
錄影嘅時間係案發當日嘅6點58分。趙生，根據你較早前所俾過嘅供詞，你話案發當日你見到被告同另一囚友石海星入咗廁所，點知就睇到被告襲擊石海星。係。被告行入廁所嘅時間係晚上6點58分，過多3分鐘之後，石海星入咗去，再過多1分鐘，你入埋去。你入咗去之後，再過多2分半鐘，懲教處嘅職員收到你嘅增援要求之下趕到嚟，係咪咁啊？係。法官閣下，請睇下證物 D7。D7 係赤柱監獄 control room 嘅記錄，裏邊記錄咗證人喺案發當日晚上7點05分通過對講機要求增援，而另外一位當值嘅職員喺1分鐘之內趕到。趙生，由你喺案發當日晚上7點02分入咗廁所，到7點05分你要求增援呢3分鐘裏邊，廁所究竟發生咗啲咩事？你又見到啲乜嘢？我喺廁格裏邊見到被告將石海星個頭冚落埲牆度，石海星佢跌咗落地，跟住被告佢擰轉身向我目露凶光。我想攞對講機出嚟要求增援，但係佢突然間向我襲擊，跟住我就同佢糾纏咗一陣。後來咧？後來我將佢撳低咗喺地下，我攞對講機出嚟要求增援。你哋點樣糾纏法？佢用雙手襲擊我，我係基於自衛嘅情況底下，使用最低嘅武力打咗佢一錘，再喝停佢，問佢你做乜打人？被告點有冇回應啊？佢答我話冇，仲問我點解要屈佢。案發嘅時候有冇人入過石海星嘅廁格？冇。根據你上司蔣雲嘅口供，喺案發當日，佢喺更衣室換衫準備落更嘅時候，發覺制服上少咗粒鈕。佢話仲同你提過添，有冇咁嘅事？係。你知唔知幾時冇咗粒鈕嘅咧？你冇懷疑。你喺案發嗰日翻工，有冇發覺你少咗粒鈕？冇發覺，但係唔見咗粒鈕呢啲係好平常嘅事。你最近係咪俾石海星投訴？係。你上司對呢件事點處理咧？佢話件事仲調查緊，暫時未有結果。法官閣下，有冇其他問題？喂，有冇嘢可以幫到你啊？你今日唔係上庭咩？係啊，咁但係個呢卡人咧突然之間話要認罪喎，咁我咪早咗散咯。唔使啦，你尋日都幫我幫到咁夜，我呢度搞埋啲證人證供係 OK 噶啦。咁唔係淨係幫你一個噶嘛，我又想幫阿龍哥，又想幫阿罐仔，一個 case 可以幫到3個 friend 喎，邊度揾啊？咁樣，一係你幫我執埋聽日上庭啲 bundle咯。嗱，我排好晒㗎啦，你幫我擺落個黑色篋就得㗎啦。啊，好啊。唔該。啊係咧，龍哥個 file 係邊個啊？嗰個啊？個啊？哦，龍哥原來叫陳強喎。哇，呢啲名真係一街都係喎。我諗我 chamber 數埋都有3、4個。我都未得閒睇啊，我淨係喺佢證人口供，背景資料都未立。佢呢度就話佢，佢係衰綁架勒索。綁架勒索？
係啊。有發現啊？任大狀，蒲律師又嚟幫手啊？係啊。喂，咁啊，阿波收到監獄個電話，我龍哥唔知咩事受咗傷，聽日可能上唔到庭喎。龍哥受咗傷，嚴唔嚴重啊？唔清楚。你會唔會臨時縮沙啦？點解咁巧嘅？聽日上庭，今日受傷。 Anyways， 呢一個係一個好好 example， 話俾我哋知道，千祈唔好壓晒所有住喺一個直人身上邊。唔好深究啦，做埋啲手尾，聽日我哋見招拆招係啦。知道。波，你講一個。魚柳包酒醬，薯條酒鹽。做乜嘢啊？睇完啲資料之後，好似好唔對路喎。佢係我阿爸。咩啊？佢係我阿爸。龍哥係你阿爸？咩啊？你爸唔係死咗咩？你唔係認錯人啊？出生日期、犯案日子都吻合，仲會有錯咩？即係話你阿媽呃你話你阿爸死咗？佢以前好肥，而家瘦咗好多，唔怪之我唔認得佢啦。唔好咁啦，件事都過咗咁多年咯，佢而家好人嚟㗎啦，佢應該知道後悔㗎啦。後悔冇用㗎，獅頭唔會翻生㗎，係監生餓死㗎，8歲咋。我細個蠢，係獅頭教英文；我曳，老師要我罰抄，係獅頭陪我抄。我媽遲咗嚟接我，係獅頭陪我等。由幼稚園到小學，佢就係我最好嘅朋友。我諗佢嗰陣時都係想求財嘅啫，佢唔係有心害死啲同學㗎。唔係佢爛到，我哋使搞到咁。佢坐監嗰陣啊，我媽就抬住阿谷㗎。個女死獅子頭，我哋屋企人就永遠差人一條人命，差人一個女，好似欠人債咁，呢世都冇得還。我呢世都唔會原諒佢㗎。呢件事，我唔想俾其他人知，包括埋你阿媽。我哋咁多年都冇再提起呢個人，習慣咗冇咗佢。就算佢翻生，我哋都當佢死咗。明白。唔該晒。阿花。以後就算發生咩事，我都會陪住你。難得有機會見咁多人，我搞到咁嘅款，真係失禮。你俾人打成咁，你得罪人啊？係咪有人想阻止你出庭啊？野雞打我，叫我冇咁多事。答完我之後，仲屈我喐手打人先，仲揾兩個僆出嚟做證人。如果有人威脅你、恐嚇你，你可以同法官講喎。我行得出嚟咧，預咗好多事發生㗎啦。
罐仔我當咗係仔㗎啦，兩仔爺冇計嘅。根據你之前所俾過嘅口供，你話喺案發當日，當你執起咗個眼鏡之後，你第一眼就見到石海星奄奄一息咁樣趴咗喺廁格嗰度，你有咩反應？我好驚想走咯，之後一轉身就見到阿招 Sir 已經企咗喺廁格外面，跟住一拳執埋嚟，仲問我：罐仔你做乜打人啊？當時你有咩反應？佢擺到明屈我啦，佢仲即刻 call 人嚟添。咁當時石海星係咪清醒？我唔知，我見到佢趴咗喺廁格入邊，喐都唔喐，埲牆好多血。喺監獄裏面，你有冇同招 Sir 有過任何嘅爭執，不論大與小？冇。咁石海星咧？佢成日蝦蝦霸霸，睇個個都唔順眼嘅。不過近排已經忍咗佢噶啦。咁喺案發當日，你喺廁所見到佢，佢有冇睇你唔順眼啊？嗰日大家都病到七彩，我有我屙，佢有佢嘔。你話我打佢真係屈我啫。陳強先生，案發當日晚上8點鐘，你喺邊度？阿 Sir 叫我洗廁所，我就去洗廁所。咁你去到個廁所之後點？我一入到廁所，發現其中一格好污糟，地上面有一笪污糟嘢，同埋牆上面有啲血跡。我唔理咁多啊，跟住揾啲水抹下地下嗰笪嘢，同埋抹咗牆嗰啲污糟嘢。之後點？之後俾我發現有一粒瘤。我想睇睇幅相。相裏面嗰粒瘤係咪你見過嗰粒啊？係。你可唔可以清楚話俾我哋知道，你發現粒瘤嘅時候，究竟喺地下邊一個位置？當時我係用水嚟去抹地下嗰啲污糟嘢嘅，咁就發現嗰粒瘤。咁粒瘤應該係啲污糟嘢入邊。放一個啊！喺我左手邊嘅係懲教處嘅制服，右手邊呢張相係證人執到嘅嗰粒瘤。兩張相對比一下，你會發現啲瘤係一式一樣。我想將佢作為呈堂證物 D3同 D4。之後你點處理粒瘤？因為我認得嗰粒瘤係阿 Sir 嘅制服瘤，我覺得有人留低，所以我收埋佢。咁點解你要收埋佢咧？因為案發時候咁啱我喺廁所附近，我聽到罐仔入面大聲叫，唔關佢事㗎。佢同埋叫阿招 Sir 唔好屈佢。咁同你收埋粒瘤有咩關係咧？招 Sir 喺廁所行翻出嚟嘅時候，佢制服上邊唔見咗一粒瘤，我收埋佢，因為我直覺覺得呢一粒瘤係證據。咁點解你唔報俾阿 Sir 知咧？報俾阿 Sir 知有用啦。想請問你身上面嘅傷係點得翻嚟？喺入邊俾啲囚犯打嘅，佢哋話我太多事。太多事係咩意思？可能係我出庭作證啩。陳先生，你執到粒瘤有冇同其他人講？冇。咁即係話冇人知道，亦都冇人見到你係喺幾時同埋邊度執粒瘤翻嚟啦？我舉報時候阿 Sir 就知咯。你會點樣形容自己同被告嘅關係咧？我叫罐仔，佢叫我老豆。你哋係父子關係嘅咩？唔係，係因為我哋傾得投契。因為啱傾，所以你為咗佢作個古仔出嚟，希望可以幫佢脫罪，同唔同意？我係講出事實，唔係作古仔。心情好翻啲未啊？唔好，係咪你俾我揼翻幾錘先？咁就未掂啦。尋晚攞大關刀出嚟啊，耍成2個鐘啊！2個鐘啊？唔使講，你梗係出晒力，當自己劈緊友咁啦。你尋晚咪叫我諗下個衰人有咩好嘅？我叫開佢做龍哥，
你突然之間叫佢衰人，我有啲唔慣。咪個衰人教識我耍大關刀嘅咯。咁起碼都留翻一身好武功俾你啊！仲有咪換鎖咯。啊，其實你唔做大律師都好多嘢可以做喎。嗱，你可以幫人開鎖啦，又可以教人打功夫。仲有綁票啊、漏粒啊、爆價啊。你自己講㗎咋？阿冰，師傅，你哋揾我啊Holly 啊，你記唔記得嗰個 Eric Chan 啊？你喺上次琴行練琴受傷要 claim 保險嗰個？我記得啊。你幫我 send 封 email 俾佢，催一催佢，話俾佢知1個月內再唔找律師費咧，我哋會有進一步行動。OK。仲有大亨海外信託啊，拖數就拖數啦，個藉口就話輸咗官司喎。咁我哋使唔使出埋信俾大亨啊？唉，呢一間遲啲先啦，再唔肯找數就當 write off 啦。咁我哋咪白做？傻女，除咗打官司咧，仲有好多臨審嘢㗎。第時你升咗做 partner，做老細你就明㗎啦。點啊？你實習完之後有啲咩打算啊？我仲未諗啊，都仲有一段時間。你哋啲新仔咧就中意去大行度做，眼界係闊啲嘅。不過如果唔怕辛苦嘅話，留喺細 firm 度做，一腳踢，學嘅嘢會仲多啲㗎。我會考慮清楚㗎啦，多謝師傅。咁我出去 drop 埋個 email 先。你仲未覆我，你今晚會唔會出現？做咩？有事啊？有事走先啦。我翻房覆個下先。仲以為你唔嚟添？我喺山館之前20分鐘趕到，都算有誠意啦啩。張律師啊，唔係樣樣嘢都有得即食嘅。咁你呢度行10分鐘，咩都行晒啦。啊！我每次去羅浮宮睇蒙羅麗莎幅畫，發覺佢同上次啲笑容有啲唔同。原來有啲嘢真係唔可以心急，需要慢慢欣賞。哦，原來你想轉個彎，話我心急，好耐性啊！點咁啊？陣間你開張傳票俾我，話我誹謗，咁我咪要當埋啲衫褲嚟打官司都唔掂。咁你又唔好講到我哋啲律師咁我間唔中咧都講到你嘅。咁啊睇唔出喎。你嗰次瞓得好冧，我影咗你。你做咩唔同我講聲先啊？ Vivian， sorry 啊。真係唔食嘢。 拜拜。拜拜。
入嚟啊！坐喺度。呢兩個花落俾佢哋。Marcus 話單援交 case， 你哋幫過手，對呢個女仔多啲了解，所以你哋跟下。上次佢係受害者，我哋做辯方。因排水管堵塞而被揭發起因於馬桶內，發現時屍體發脹。隔咗幾日㗎啦，條屍都浸到爛晒。警方追查咗之後就拉咗薛屍。咁樣計落，咪即係上次打援交嘅時候，佢已經有咗。我真係睇唔出，原來佢咁複雜㗎。揾律師應該嚟緊㗎，我哋等埋佢。入嚟。鄭大狀，有位方律師喺出邊。我約咗嗰個係揾律師喎。請入嚟。揾律師今次接唔到呢單 case， 我哋轉咗方天娜律師。Sabrina 方。我哋上次一齊做過推老婆落海嗰單案。咁咪好咯。Hello。方律師。方律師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啱啱先睇嗰個 message， 我先知道原來揾律師佢。其實我唔好意思啊，真，因為揾律師臨上機之前先 call 我接手單 case， 我都係好快喺架車度先立嗰啲 paper 啫。呢位係我 Junior。Hello。呢兩個係 Giselle 同埋 Quentin。我哋識㗎。嚟坐 ，Thank you。揾律師佢冇乜嘢嘛？佢老公喺美國開下會嘅時候中咗風，佢飛過去睇佢得好趕，佢叫我同你講聲唔好意思。今次麻煩晒你。唔使客氣。聽聞呢個女仔有啲麻煩。佢話個女仔一時就認罪，一時就唔認，咁所以第一時間咧就要搞清楚佢想點先。OK， 今日大概係咁樣啦。好啊，咁呢個就大家下個星期日咧，我哋要見呢個女仔，咁到時咧就可以定清楚佢想點。我送你出去。好啊。呢個女仔真係做過援交㗎。唔知而家仲有冇做咧？唉，咁啊一世。我係方律師，呢位係鄭大律師，嗰位係齊大律師，另外呢兩位係見習大律師周先生同埋唐小姐。咁直接叫大律師嚟同我傾咪得咯，都唔知成串嚟做乜。我哋個個都係想幫你㗎。我做嘢嘅方式咧好簡單，我問乜嘢你答乜嘢。睇你問咩咯？你合共被控2條控罪：侵害人身罪條例第2條謀殺，同埋公眾衛生及市政條例第112條非法處理屍體。謀殺嘅最高刑罰係終身監禁，清唔清楚？我都未夠18歲，告我唔入嘅。咁就要視乎法庭點樣睇你嘅態度啦。如果你真係冇悔意嘅話咧，冇嘢係冇可能㗎。Sorry 咯。睇下可唔可以同控方傾到用47屍殺嬰代替謀殺罪。不過你仍然會有2條控罪喺身，你可能要坐7年。首先我要知道點解你要棄嬰啊？仲點要得落啊？抬咗佢10個月啦，仲要帶埋佢出嚟，我仲使出去見人嘅？一個人生仔啊，生叉燒咩？喂，你咩料啊？你有咩資格話我啊？不如我哋出去傾啊！我知道佢態度唔係咁好，其實佢身世好慘㗎。佢唔合作，我哋幫唔到佢。佢根本恃住自己細，恃住自己冇老豆，打橫嚟。我都估唔到佢變咗咁多。但係幫咗佢一次，我怕好快就會因為第二樣嘢，佢又俾人拉入嚟。不如你再同佢傾下啦，大家都有心幫佢㗎。呢啲妹妹我哋見慣㗎啦，唔可以夾硬嚟，要慢慢氹嘅。早晨。早晨。一係撞唔到，一撞到打對家添。
仲要係兩個 X 一齊打你，你話係對家定冤家咧？同 Ashley 合作成點 ？OK 啊，大家都係做嘢嘅人嚟噶嘛。早晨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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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得唔得閒？有啲嘢想同你傾下。好，行住啦。Nathan，傾兩句。好啊。點啊？對於一個未成年嘅細路女嚟講，你推條咁大嘅 charge，佢分分鐘會終身監禁，係咪過分咗啲咧？我估下先，你係咪想用47C 嚟代替謀殺？條非法處理屍體，你放過佢啦。有邊一個殺完人之後唔需要處理條屍體㗎？你都開價越嚟越狼啊！你咁樣，佢呢世玩完㗎啦。被告喺被捕嘅時候情緒冷靜，而且完全清楚佢自己做緊啲乜嘢。又加上之前有精密嘅部署，生咗 BB 落嚟之後先沖佢落廁所，呢只係等同謀殺，唔係一般嘅殺嬰咁簡單。冷靜係因為已經隔咗幾日，佢生咗個 BB，佢驚俾人哋發現，一時情急之下先至會出此下策。而且法例亦都清楚列明，如果當時母方係情緒不穩嘅話，係應該列為殺嬰嘅。直接屙落廁所嗰度，同喺生咗之後先至沖落廁所咧，係有分別㗎。任大狀，請你小心你嘅用詞，係生仔唔係屙仔。生出嚟有生命，屙係冇嘅。OK，sorry， 我收翻個屙字。47C 定係謀殺？謀殺定殺嬰啊？情緒好唔穩定嘅時候，佢可以冷靜到用個膠袋包住，然後先沖落廁所嘅咩？會，驚起上嚟咩都會噶啦。驚起上嚟有咩做唔出啊？如果個 BB 喺未沖落廁所之前已經俾膠袋焗死嘅話，咁啊直頭係謀殺啦。亦都冇證明致死嘅原因係因為個膠袋啊。BB 可以因為排水道嘅低溫而凍死。OK， 我同意佢未成年，心智亦都未成熟，但係佢有10個月嘅時間諗清楚生唔生佢落嚟啊嘛。你冇做過媽媽，你唔知㗎啦。考慮撤銷埋條非法處理屍體啦。嗱，呢單案咧同以往嘅棄嬰案咧係有所不同，而且已經超過咗法定嘅48小時，所以呢項冇得傾。嗱，如果改47C，被告係咪肯認罪先？我會問佢。OK。嗱，如果係嘅話，要同老爺講聲，要延遲開庭。而家同控方傾緊係咪改控你殺嬰而唔係謀殺？有咩分別啫？都係嗰嚿嘢嚟啫，唔香都香咗啦。唔好呢嚿嗰嚿，你都係阿媽生㗎。咁你認有做過，係咪肯認罪啊？法官閣下，新修訂過嘅控罪，第一項控罪由第212章第2條嘅謀殺改為47C 嘅殺嬰。至於第二條控罪，公眾衛生及市政條例第132章第112條非法處理屍體就維持不變。咩原因要修改控罪呢？主要係律政司經過考慮之後，認為殺嬰而唔係謀殺更加符合本案嘅性質。鄭大狀，你嗰邊需唔需要就翻新修訂嘅指控，同你嘅當事人商量一下攞指示？法官閣下，我哋已經攞咗指示，唔需要啦。被告審訊師，請你企起身。被告審訊師，被控於2014年7月11號喺深水埗北河街232號1樓一個單位，將一名初生嬰兒殺害，觸犯咗侵害人身罪條例47C。以及公眾衛生及市政條例112條非法處理屍體。對於以上兩項控罪，你認唔認罪？認，係我做嘅。押後2星期攞緊法官報告，期間還押屯門兒童及青少年院看管。去邊啊？車埋嚟啊！唔使啦，一
陣間我老公嚟接我。頭先唔該晒你。唔好咁講啦，如果唔係你，登勤都冇咁容易讓步㗎。係因為我哋理據充分，佢先肯轉條控罪啫。係啦，有樣嘢咧，我想問你好耐㗎啦，你唔介意我直接啲嘛？點解你同登勤咁耐都仲未結婚嘅？我結唔結婚都唔一定關阿登勤事嘅。咁你又啱，一日未嫁，一日都仲有得揀。我唔係咁嘅意思啊！你知啦，咁多鎖啲同埋 counsel 都冇得嫁，好多嘢冇得勉強嘅。咁講起咧，我應該要多謝你喎。多謝我？如果唔係你，我都識唔到而家個老公。所以我都成日同自己講，我應該唔好再怪你當初搶走登勤，我應該要多謝你，我而家先有咁幸福嘅生活。再講啊，其實登勤好人嚟㗎，雖然我哋分開咗啫，我都希望佢幸福嘅。女人青春有限㗎，如果你真係想生 BB 嘅話咧，就要早啲啦。起碼同佢跑跑跳跳都冇咁攰，代溝都少啲啊嘛。老公 ，Hello， 喂，你做乜嘢事啊？我介紹啊，鄭大壯 Ashley， 我老公 Lawrence 啊。係啊，好啦，我哋去玩啦，好啦，拜拜，姐姐，好啦，咁我哋翻屋企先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咁你除咗覺得攰，有啲作悶之外，仲有冇啲咩唔舒服啊？冇。Dr. Wu 啊，我有輕度地中海貧血症，對個 BB 會唔會有？如果你擔心嘅話咧，我可以幫你抽羊水驗一驗 BB 嘅 DNA 嘅。不過你依家都仲係懷孕嘅初期，即使係抽少量嘅胎盤組織做 DNA 化驗，都會增加你流產嘅機會，係有一定風險嘅喎。我咪臨出門口嗰陣咧，叫佢順手幫我攞埋多嗰封信出嚟嘅咩？你冇帶到出嚟啊？都話明唔明我帶咗出嚟㗎啦。未到我可，我去洗個間先。好啊。法官啊，呢封信唔係嚟㗎噃。唔係呢封咩？個信封就係，但係呢封信咧係你睇心臟科程醫生個 report 嚟嘅。啊，可能調錯咗個信封啊。咁不如我叫我司機翻嚟攞啦。一係幫你問下，睇下醫生急唔急用先。唔該你。阿慧啊，係啊，個信封係可能調錯咗，係咪你琴晚抄嘅時候撈亂咗啊？你都夠鍾意程醫生去 check 下心臟㗎啦，你持住呢排咧心臟冇咩事先得㗎。我冇事喎，唔使驚我。喂，我搬入嚟咧，你係咪會養間大房俾我先？你啊想啊？煮緊嘢啊？係啊！哇，咁多雞翼嘅，食唔食得晒㗎？食唔晒都要幫我食啊！嗱，蜜糖雞翼咧就係你嘅，烤肺雞翼咧就係花花嘅，香草味嘅 Brittany 㗎啦。Lincoln 就次次食 tea 咧都要嗌呢個滷水雞翼嘅。不過就唔知 Quentin 中意食咩味。我知道，佢中意食 Buffalo Wings 㗎。吓？但係我唔識整喎。唔緊要，我有家傳秘方。咁犀利！OK。我食咯。影俾邊個睇啫？咁鬼鼠啊，叫埋人哋上嚟啊嘛，嗬！你夠鬼鼠咯，你同 Lincoln 啊，怪唔知呢排咁 sweet 咧。係喎，做嘢大佬啊。係嘅。唉，又唔怪得知啊！嗰次喺 pantry 唔想我出現啦，原來就係想同阿花食飯。好料。係啊。呢隻我食完啦。好茶。加雞肉嘅。你食啊？有冇叉？呢個唔係我家傳秘方嘅 Buffalo Wings，點解你識整嘅 ？Buffalo Wing 唔係要炸嘅咩？唔係我整嘅 Giselle 話呢個都係佢家傳秘方嚟嘅，個汁都係佢調嘅。大家試下。我加啲水。翻幾日食？唔係啊，我覺得我太霸道啦。嗰個土匪雞有冇加少少新嘢㗎？係啊，好食啊！多啲啦，啲白先好㗎，香啲嘅。Hi Mom， 你睇下呢度環境係咪唔錯咧？上次間咪幾好，咁快又要搬啊？我搬過隔離啫嘛。
喂，呢啲真去邊度啊？呢度 Quentin，你又住喺度㗎？哦，唔係啊，媽咪，佢過嚟幫我搬嘢㗎咋。你又識我嘅？原來我咁出名㗎。媽咪啊，我仲有嘢搬啊，陣間再傾啦。喂，我都未同 Quentin 講完。我去執埋啲嘢先啊。A&A laptop 第2代，咁啱個 escape 掣又係壞嘅。喂，又話幫我執屋嘅？你部 laptop 係我嘅。講咩啊？咁你部 laptop 喺邊度買㗎？買咗幾耐啊3個月到啦，唔記得啦。但係呢一款咧停產咗成年㗎咯喎。哦，我知道啦，係2手嘅。我唔理佢2手定3手定4手啦，買電腦啫嘛，又唔係買樓，係咪？咦？有信息啊？一呼一吸有些有趣，跟你漸淡無所有錯或對，在我的面前傾是誰？進進退退你我到達這裏，為何從沒有過疑慮？跌跌碰碰你我告別散去，為何從沒試過爭取？